自動胡蘿鍋、萬能翻譯機，超速彈跳器。最完美嘅發明。你睇下我嘅自動胡蘿蔔鍋，哇，真係好勁啊！係啊，好玩啊，真係爽善味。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唔明啊，呢個翻譯機好亂嚟。係啊，變咗好多嘢出嚟，可能設定有問題，我試下調整。隻兔兔好似好驚啊！等一等啊！快啲幫下佢啦！好啦，我嚟啦！呢張梳化先係最完美嘅發明。唔架火箭線至係最嘅，但係火箭好危險喎。咪嘈啦！哇，呢個係咩嘢？小心！好啦，至少兔中意啊！睇下我嘅新發明字，真係好勁啊！有咩特別㗎？有好多新發明，保證你哋會中意。我嚟轉下呢個曲棒，發生咗啲咩事？睇下呢啲齒輪幾勁啊！好神奇啊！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唔知啊，即刻燈就爆咗出嚟。哎呀，好痛啊！蘿蔔嗰塊刀我成身都係。好啦，至少兔仔中意。但你睇下我件衫成晒字啊，洗下就冇事啦，講就容易。